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翠如地產嘅 channel，我係 Tilly，今日咧帶大家嚟到呢個斗門片區啦。咁今日咧要介紹呢個低密度嘅小洋房。咁而家大家都可以見到呢附近嘅樓層咧都係唔係好高嘅。咁呢度全部都係小洋房啦，而且入邊都係一梯兩戶噶啦。我哋今日睇呢個戶型咧，咁我哋仲可以見到樓下咧仲有啲兒童娛樂設施啦，同埋啲強身健體嘅設施，咁可以睇得出我哋嘅物業係做得好好嘅。咁我哋呢度嘅交通咧都非常方便，30分鐘可以去到港珠澳大橋口岸啦，27分鐘可以到金灣機場，咁去到全世界各地都冇問題啊，都非常方便。同埋我哋呢度嘅高速公路咧係有香海大橋、紅河大橋、金海大橋呢幾個大橋嘅，咁我哋嘅交通都好方便啦。仲有我哋呢度係計劃要整一個輕軌啦，咁我哋去廣州、佛山、江門都非常快啊。咁我哋呢度咧仲有一個自帶嘅商業嚟嘅，一共係0.4平方米啦。0.4萬平方米啦，咁我哋附近咧仲有個嘉禾城大型商場，5分鐘就可以到啦。咁入邊咧有嘉禾商場啦，同埋兒童天地啦，仲有啲電影院啦。咁對於我哋日常嘅生活需求都非常滿足嘅。咁我哋附近仲有個白藤頭海鮮啦，最出名嘅，同埋我哋嘅海鮮樓酒家啦。咁中意飲早茶嘅朋友應該都知道呢一個啦。咁我哋附近咧仲有4個大公園嘅，叫做白藤市民公園啦、幸福河濕地公園、尖峰山公園同埋白藤山濕地公園。咁我哋附近仲有一啲兒童醫院啦、山界醫院啦，我哋嘅社區服務中心都係有嘅。咁我哋而家上去單位睇下個格局先。OK， 咁而家嚟到咗我哋138平嘅4房單位啦，咁可以見到我哋呢度咧係一梯兩戶嘅，咁同獨門獨戶都冇咩分別啦，我覺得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嚟嘅呢個電子密碼鎖，特別實淨，個門都好係用咗實木噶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客餐廳一睇啦，我哋先睇個廚房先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 L 字型嘅廚房啦。咁可以見到呢度都寫住交樓標準啦，咁呢3件套都係交樓標準嚟嘅，同埋嗰邊預留咗個雙開門嘅冰箱位俾我哋啦。咁呢邊仲有啲儲物櫃啦，同埋我哋仲做咗呢個明窗嘅設計，咁就唔使驚話我哋做煮飯嘅時候啲油煙會走出嚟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餐台啦。可以坐6個人啦，8個人都冇問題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小陽台，呢度就係我哋嘅可以放一個洗衣機嘅位置啦，同埋晾衫就喺呢度晾都 OK 嘅。咁呢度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嘅小區類園景啦，咁可以發現我哋個綠化率就做得相當之高啦。咁我哋呢邊咧就係客廳啦。超級大，咁喺呢度睇電視咧都唔會覺得逼啦，同埋我哋嘅呢個背景牆咧係做咗大理石噶，但係咧交樓嘅時候應該係冇嘅。咁呢度入邊做咗個長輩房啦，長輩房望出去咧都係我哋小區類園景嚟嘅。而家我哋去睇下我哋另外一個陽台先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大陽台啦。差唔多都有成5米咁闊落啦，同埋我哋都可以喺度晾衫啦，同埋呢度望出去都係我哋嘅小區類園景嚟嘅，咁可以見到嗰邊咧就係我哋嘅啱起嘅位置啦，有兒童娛樂設施啦。咁呢啲中央空調咧都係交攞到俾我哋嘅。而家嚟我哋嘅休息區睇下先。首先第一間房咧就係我哋嘅 BB 房啦，個飄窗位咧都係送俾我哋嘅，係啦，望出去都係小區類園景啦。咁我哋呢邊仲做咗個多功能房，多功能房咧可以作為一個書房啦，又或者係麻雀房啦，自己改造成點樣都冇問題嘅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公共洗手間啦，做咗個乾濕分離啦。同埋都係有個窗嘅，咁最後一間房咧就係我哋嘅主人大套間啦。咁呢間房嘅
衛生間咧係會比公共衛生間大啲嘅，都係乾濕分離啦，同埋呢個明窗嘅設計都係有嘅。咁呢邊咧仲做咗個衣櫃啦，同埋呢邊有個凹位，自己到時候想點樣做都冇問題，都係可以自己訂做嘅。咁我哋嘅主人房咧都係做到呢個三邊落床啦，同埋我哋呢個飄窗位都係送嘅，望出去都好開揚啦。咁我哋呢度咧，而家單價咧係去到15,000嘅。咁對於我哋珠海嚟講，15,000嘅單價買呢個小洋房，我覺得係特別筍嘅。咁如果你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可以點我右上角加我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，我會 send 份詳細資料俾你啦。今期視頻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